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方健儀，今日好開心可以同斯羅德投資香港退休業務總監 Roger 傾下偈嘅。Roger 你好，阿堅啊，你好。其實講起退休咧，我真係諗住50歲退休噶啦，然之後同我先生洪生咧就環遊世界，周遊列國去旅行，好開心啊！但係除咗儲蓄之外咧，我對於退休後嗰個資產管理真係零概念嘅。其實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其實退休計劃咧就好似賽車比賽一樣，爭取獎杯，攞到最好嘅回報。但喺退休嘅時候就會變成駕駛經典嘅古董車，以更加輕鬆同埋穩定嘅步伐持續向前邁進，令退休生活過得優雅自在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斯羅德咧有個調查咧發現咗咧，香港嘅人咧覺得個退休生活佢需要用嘅錢大概15年左右，但係其實實質咧可能要去到佢哋要用超過22年嘅。哇，咁都差幾遠喎！譬如以我嗰個例子為例啦，50歲退休，我可能要撐到80歲嘅喎。咁其實我可以點做咧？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咧就提倡一個概念，就係要長食長有啦，令到你嘅退休嘅儲蓄咧可以繼續維持你嘅生活。我諗其實成功嘅退休計劃咧有3個共通點嘅。第一咧就係你嘅資產要保住長期增值啦。第二樣嘢咧，你就要一個好穩定嘅收入來源啦，同埋第三樣嘢咧，你要保持適當嘅流動性嘅。但係咧，明明我已經退咗休噶啦，點解退休之後嗰個持續資產增值又咁重要咧？呢個咧通常就係一個誤解嚟嘅。以通脹為例啦，雖然過往嘅10年咧，全球同埋香港嘅平均通脹率咧只有3.1同埋2.4%，但係如果過去40年咁去睇呢件事嘅話咧，全球同埋香港嘅平均通脹率咧，分別咧係5.2同埋4.0%。所以話如果冇增長嘅話，就好容易坐食山崩，特別係提早退休。咁流動性又點樣理解咧？喺我哋個survey 嗰度咧，我哋發現咗咧，其實有70幾80%嘅人咧，其實好擔心佢哋嗰個醫療嗰個開支咧，將來退休之後咧，會係好高嘅。咁嗱，如果假設咧，你所有嘅退休資產全部喺一啲流動性好低嘅，例如物業咁樣啦，咁如果突然間你真係有事嘅時候，咁你點樣可以攞到一啲錢出嚟去，譬如for醫療應急啊等等咧？咁所以咧，流動性就變得好重要啦。另一方面咧，退休後咧，每個月唔再有穩定嘅收入來源咧，資金嘅流動性咧就會大減噶啦。咁所以喺你嘅退休組合入邊咧，如果可以加入一啲定期派息或者相對低風險嘅投資工具咧，都相當有幫助嘅。基金嘅長期表現咧，就可以了解到個波動性嘅。咁透過呢樣嘢，我哋亦都可以做出一個更加明智嘅投資決策。咁所以咧，聽完阿 Roger 嘅分享之後咧，我知道有一個好嘅退休生活要有3大元素喎，分別咧就係一個嘅持續嘅資產嘅增長，另外仲有穩定收入，同埋有個流動性，咁就可以長食長有，維持一個咧理想嘅退休生活啦。冇錯啊，退休計劃咧其實係一件持續嘅過程嚟嘅，而唔係一件單一嘅事嚟。好啊，多謝晒 Roger 嘅分享。